今日我都重點關心下，其實我哋啲社區嘅發展咧。咁而家我哋睇到我哋旅遊景點，大家都講大三巴、新馬路。咁其實大三巴每到旅遊旺季嘅時候最多人去，但係而家連平時都好多人去。咁去到嘅時候咧，我哋發現咧喺大三巴後邊有一個叫做士林圍。咁其實呢啲地方咧，政府係咪要打造一啲新嘅景點？士林圍嗰度係一個好有歷史文化底蘊嘅一個地方。咁其實亦都有大部分我其實喺在座嘅大部分議員都有去過嘅，都有去睇過。我哋可唔可以參照我哋好似珠海一啲舊區改嘅地方，可以改成旅遊景點？喂，2、3千萬遊客已經去到大三巴啦，卻步啦喺嗰度，冇嘢行咯，行翻轉頭。咁其實嗰度其實可以更加有啲可以更加可以吸引一啲新嘅旅遊景點。咁另外一方面咧，就喺大三巴街落嚟下邊行翻去白鴿巢嗰度咧，其實政府而家做咗個星期六日嘅一個車輛管制嘅。咁其實咧喺有一段時間咧係唔準車喺大三巴嗰度落嚟嘅。咁呢個措施咧，對於附近嘅街鋪佢哋覺得非常好嘅。但係星期一至五嘅時候，呢啲車又可以照樣落嚟。但係而家我哋現時咧，有時1至5嘅時間咧，啲遊客都多嘅。咁呢啲車喺嗰度落嚟嘅時候，啲非常非常危險。我哋現場睇過，仲有好多嗰啲柱咧撞冧咗又整翻，撞冧咗又整翻。咁其實咧，政府可以考慮下，其實1至5亦都係試行下佢一個禁止車嘅行駛喺嗰度咧，令到啲遊客可以繼續可以行步行去到嗰個白鴿巢嗰邊，再上巴士站去其他地方。咁希望喺呢度咧，司長可以係關注一下。鄭安地講嘅次林圍啊等等呢個工作咧，其實喺社區發展，我哋會着力睇翻6個片區啊入邊旅遊區嘅發展。你話花王堂街係咪人流要管制咧？呢個係純粹係即係喺大時大節嘅期間，佢進行人流管制嘅要求嚟嘅，因為主要係安全，有安全先有發展，所以特區政府係好着重安全，尤其是係旅客嚟澳門嘅安全嘅方面嘅。咁所以我哋睇翻喺社區發展入邊咧，亦都會結合一啲人民文化嘅特色去發掘去做嘅。咁其實咧，我哋不斷咧都係我哋自己嘅即係監察嘅同時咧，都不斷咧係會喺大三巴嗰度咧做好多嘅一啲嘅巡查嘅咁當然唔單止大三巴，仲有其他地方啦。咁我諗咧就係至於即係交通方面咧，咁即係現時嚟講咧，我相信咧就係淨係喺星期六日做呢個人流管制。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即係如果係週中嘅話，咁當然咧整個人流管制機制咧，佢係會有一個嘅觸發嘅一個即係嘅要求嘅。咁佢有啲好科學嘅一啲數據。咁我哋不斷咧亦都係同即係警察部門咧係會交換呢一啲嘅數據。咁我相信咧呢個都會係一個即係一個恆常嘅一個機制嚟㗎啦。